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听 JYP 电台。今日会同大家追踪一下 Mira 嘅近况。咁咧，最近咧举行得如火如荼嘅就系 Mira 嘅演唱会啦。咁计之前咧，就讲翻佢哋嘅舞台嘅嗰个设计嘅问题啦。咁咧，今次咧系有一啲好嘅消息嘅。咁首先咧就讲翻Mira 嘅人气王姜涛啦。咁之前咧，其實Mira 成員啦，曾許下一個希望，就係、希望十二個團員隊員咧都好似親兄弟咁樣噶。咁而十二子咧發展其實各有不同嘅。咁有啲人咧就將 Mira 分成上下元啦，上元就包括係姜濤、Anson、Loian、Eden、Jared、AK 咁樣，下元就係 Jeremy 啊、Stanley 啊、Lockman、Elton、Frankie、Tiger 咁樣嘅。咁但系咧，姜涛更加咧就为 Mira 上即系呢件事情咧，摆明咁讲，冇嘢系将佢哋可以分开佢哋啦。咁而 Mira 嘅首次踏进红馆开 show 咧，十二子其实都好紧张同埋好重视呢次嘅演出。其中姜涛同埋 Tiger 同埋 Stanley 合作表演嘅部分咧，三个人咧就拣咗姜涛嘅镜中镜啊。咁原来今次姜涛咧特意揾咗填词人小黑为佢重新改写歌词，更加系邀请咗好友咧帮佢去将个歌曲改编成为中国风噶。咁而佢亦都喺凌晨两点嘅时候啊，咁佢就啱啱即系喺琴晚啦，即系凌晨两点嘅时候咧，做完咗第二场嘅演唱会嘅姜涛咧，佢就喺社交平台度公开咗镜中镜嘅歌词，亦都特别 at 咗大表哥 Stanley 同埋虎仔 Tiger。咁姜涛就写就话，以前你哋都透过呢一首歌咧了解我啦，而今次我都想你哋透过呢首歌去了解佢哋啊。咁就系 Stanley 同埋 Tiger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就見到歌詞咧，其實都係講緊佢哋好團結一心啊！佢話生是十二，死是十二，才成團不存懷疑啊！咁即係佢哋唔會因為其他人嘅一啲説話，唔會因為咩上緣下緣呢啲咁嘅一啲。即系批评啊，或者系一啲咁样嘅讲法啦，咁而去可以分开佢哋十二个嘅，咁而呢一个其实姜涛同埋 Tiger 咧都系23岁啦，今年，咁姜涛就比 Tiger 大3个月嘅啫，咁 Tiger 咧亦都引用歌词咧就喺呢个姜涛嘅 post 下面咧就留言就话，始终一起，誓意谈事领我。顿悟用力吐，咁就讲翻即系佢哋之间嘅一个友爱啊。咁其实我自己觉得每一个人嘅发展嘅路程都唔一样。咁可能有啲人系专注喺佢嘅演艺上面啦，有啲人可能专注喺佢嘅个唱歌啊，或者系作曲啊等等。咁我觉得每一个人。佢嘅起步或者系佢有啲自身嘅即系 personality 啊，或者佢要改善嘅嗰样嘢，佢讲嘢嘅方式啊，或者系表演嘅时候嘅一个点样去揣摩嗰个角色，其实你会见到就系 Tiger 同埋即系 Frankie 啊，佢哋其实系好努力噶。咁 Tiger 亦都讲咗就系话，其实冇作品。即是没人看到啦，咁冇人看到就冇人气。咁其实你都冇去睇佢哋嘅作品，你又点知佢哋得唔得咧？咁样，即系其实 Tiger 都有一啲作品，咁系咪大家冇去留意、冇去睇，所以就唔了解一个人咧？咁其实喺呢一度，咁佢就讲咗呢个十八字嘅真言，就系冇机会嘅时候就努力啲，有机会嘅时候就尽力啲。咁你见到其实佢哋每一个都好尽力噶，咁好似 Stanley 咁样啦，我自己系好中意佢 Ice Cream 嗰、那个黄亚乐嘅角色噶，即系又串得嚟啦，但系又其实系明白，即系其实点解佢可以游水咁好，系因为佢有一个好好嘅 competitors， 即系有一个好好嘅竞争对手，那个竞争对手就系 Eden 饰演嘅李茂荣。
即係李馬榮，佢唔係一個即係叫做喺機能上面，喺佢嘅身形上面，佢唔係一個好去水嘅一個泳手，但係佢透過佢不斷嘅努力，係同呢個黃雅樂去鬥。咁你見到Stanley 喺裏面嘅角色咧，即係又有啲衰衰地咁樣，有啲串串地咁，但係佢又串得起。然之後，但係佢亦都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泳手，因為佢好 take care 其他嘅人，即係佢並唔係活在自己嘅世界裏面，即係佢都明白接力賽其實係需要團隊嘅合作，而唔係一個人就可以有曬。咁你見到呢一個其實係Stanley 的進步的，因為我覺得之前看他的表演，我覺得他所揣摩的角色可能沒那麼神似，但今次我會覺得我是完全看他的戲是投入了在這裡，所以你見到其實他們是不斷去進步，不斷 去即做好一些他自己的事情啦，而且同時間呢亦都即係佢哋互相會去鼓勵啊，互相去了解對方。咁呢一個過程係需要磨合嘅，亦都需要佢哋互相去激勵。咁我認為12個冇咗任何一個都唔得，因為其實呢12個人都係互相喺星途裏面互相去鼓勵嘅一個對象，一個即係叫做玩伴啊，一個隊友咯。咁所以其實缺一不可啦，咁樣即係一種嘅咁樣嘅感覺。咁啊，講翻台上面嘅設計啦。咁上次咧我就講咗呢個台咧真係好唔得嘅。咁就講佢哋又有條橋咁樣啦，又即係整好多卡拉卡拉，好多花款。咁今次咧終於去到第三日咧係冇任何咁樣嘅，即係卡拉卡拉有升降台啊，有橋啊咁樣，咁咧終於咧就係一個平地嘅台，咁咧去表演。我覺得今次咧就係順利咗好多嘅，即係雖然一開始想搞好多新奇有趣嘅事情，但係太過新奇有趣咧，都要注意翻個安全性嘅問題啊。咁今次就非常之好啊，即係一個平地，咁就擔保所有嘅 dancer。所有的 Mira 的成員都不會出問題了。咁亦都有一些英國土木工程師住宅學會的一個註冊的一個工程師啦。咁我睇完頭嗰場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其實咧嗰個空中高空嗰條橋咧存在的問題是很多的，佢話即係譬如話好明顯是傾斜啦，嗰個橋身是太幼啦。而且咧，佢哋係講緊嗰個橋身係依個 M 字形去接駁咁樣。咁其實咧，佢啲所有成員加埋落去咁樣喺呢個條橋上面咧，其實係有機會出事咧，就係半團人咧係突然間跌落嚟嘅。咁跌落嚟有咩問題咧？佢就講到下面嘅 dancer 就好危險噶，即係跌落嚟係即係唔係上面嗰啲 Mira 成員。即係可能佢跌咗落嚟喺個地下度會受傷，喺下面嗰啲直情會砸到有生命危險。咁所以其實係要改善。咁今次咧真係聽人講嘢啦，係啦，終於咧就係冇曬呢啲咁嘅卡拉卡嚟嘅。咁之前有講到聯署啦，有4000人聯署就係叫佢哋改，即係個主辦單位希望佢即刻改善，唔好再用呢啲咁樣嘅升降機，即係升降台嘅問題啊，咁多嗰啲橋啊嗰啲咁樣。咁啊，終於係改善咗嘅。咁今次咧就真係 focus 翻喺佢哋嘅演出上面啦。咁喺呢一度就見到好多嘅人舉牌啦，好多即係好多嘅佢哋嘅演出啊咁樣。咁同埋成個 show 咧就係講翻佢哋嘅表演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精彩嘅。咁啊喺個表演嘅場地上面咧，咁就見到佢哋非常有嘅非常好多唔同嘅氣氛啦，然之後好熱烈啦。咁啊唱歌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好有感覺，好有感觸咁樣。咁我自己覺得成場嘅 show 咧都係令人覺得係好激昂嘅。咁同埋亦都見到佢哋即係好努力嘅彩排啦。咁所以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就覺得佢哋嘅
演出或者他们的即过去所努力的东西其实是值得的。因为这么多首歌即有很多不同的团歌啦，譬如说 Inner Space 啦，跟住然之后有 Reflection 啦等等，即他们都是跳得很齐整啊，好即好好好有那种默契咯。即跟他们一开始出道的时候，其实他一开始出道的时候我是没有跳得那么齐的，但是现在看到他们多了歌要应付，但反而他们齐了，那证明其实他们真的有付出很多的努力去即去练习啊，去令到他自己是有进步。那这个是我喜欢 Mira 的地方啦。除了这一样东西之外呢，那就是Mira 成员的姜涛她的表妹啦，就是杨佳琪呢，那就是 Angelina， 那她也是由加拿大亲自回来香港去支持她表哥的。那她早前呢已经是在酒店啦，咁佢就叫佢表哥嚟即係同佢一齊去討論下呢、這個即係哇睇返佢以前嗰啲片啦、啊、咁樣。跟住然之後呢，佢今次亦都係親身嚟見證呢佢表哥開 show 嘅。咁見到呢佢著住一件非常之靚嘅裙啦，咁有啲鏡粉見到佢就要求同佢合照啊，咁佢都有求必應，非常之友善啦。咁我相信佢完咗 show 之後咧，都可以入後台咧去同 Mira 十二指合照咁樣。咁啊，最重要係佢可以見到姜濤啦咁。不過其實 anyway， 我覺得表哥表姐呢啲咧，其實已經是即好像兄弟兄妹咁樣嘅啦，即係好像一個 family 咁樣，即係大家吹下水啊，傾下偈啊咁樣。咁我覺得佢哋嘅感情都非常之好。咁啊，今日咧呢條片係分享到咁多，如果大家中意咧就俾個 like 我，如果大家中意我 channel 咧就可以撳訂閱同埋撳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精彩嘅片段啦。記得到我哋嘅 Facebook page follow 我哋啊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